我會做薑葱蠔油海鮮煎脆麵啦。咁海鮮方面啦，我就會用200g 嘅急凍帶子啦，同埋200g 嘅急凍蝦仁。咁另外個材料咧，我用嘅麵咧，今次咧就喺超市買嘅。呢啲咧係新鮮麵嚟㗎，咁但係一直咧就擺喺雪櫃啦。咁所以買咗翻嚟之後咧，你都仲要揾啲暖水沖下佢，沖到佢軟身翻一啲，然後咧就再隔嗰個水分。呢度係半磅。咁跟住我用嘅菜咧，我會用葱啦。你見我呢度好多葱，因為我話明係薑葱蠔油啦。咁個葱方面咧，就係有100g 葱絲、青葱絲切段啦、切絲啦。咁另外我會用紅蘿蔔、白蘿蔔絲，總共150g。咁跟住咧，我第一樣要準備嘅咧就係個蠔油芡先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80ml 嘅清水。嗱，我會用夠2湯匙蠔油。跟住咧，加入魚露2茶匙，2茶匙糖。另外咧要加入生粉，生粉咧就1湯匙。好啦，我攪勻佢啦，就用大火。嗱，如果你記得我講過煎脆麵咧，一向咧就要落多少少油啦，4湯匙油落夠。跟住我哋要等油熱啦，好啦，油熱啦，咁我哋就將啲麵放落去，揾個鑊鏟鬆開佢啦，等佢易啲受熱啦，就煎到佢個底脆為止。咁都要咧3分鐘到㗎，3分鐘到咯喎，睇下佢底窿皮先，裝都窿窿脆脆啦，咁你可以反佢啦。將佢反一反，你見到佢都窿晒啦。將呢度啲麵條又反轉啦。反轉啲麵條，你睇下呢邊啲已經好脆咯喎。跟住咧加多少少油，嗱就周圍加多1湯匙，再煎多佢3分鐘。好啦，3分鐘啦，我哋嘅脆麵又成功咯喎，香香脆脆倒咗出嚟先。跟住咧就要加翻啲油落去。加翻2湯匙，然後咧就加入呢一個嘅薑蓉，加多少少啦，就加夠4湯匙。就加入薑蓉4湯匙，爆下佢，加完2湯匙油之後，然後咧就將啲葱段擺埋落去爆香，爆到咧嗰個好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啲海鮮加落去啦，帶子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蝦仁。加1湯匙料酒落去，咁就咧炒佢，大火炒佢2分鐘到啦。咁啲海鮮熟晒咧，我哋就加其他配料㗎啦。咁炒咗2分鐘，你見到啲蝦同帶子咧都成成熟㗎啦。咁可以加入嗰個蘿蔔絲，再炒下佢，就炒熟啲蘿蔔絲啦。好啦，炒咗半分鐘到。嗱，跟住咧攪一攪勻啲芡，我哋一早開好個芡啦，加落去，再兜下佢，等佢收汁。好啦，咁佢收汁咯喎，煮到半分鐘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淋落啲脆麵度，咁啊做起啦。